第六題，咁呢條題目就係講嘅有個學生啦，咁佢想調查一下一樣嘢喎，就係 current in 一個 filament lamp，OK，同埋嗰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across 個 filament lamp 嘅關係。咁 Figure 6下邊呢度咧就已經話咗俾你聽個 result 㗎啦。咁係有個 chart 會見到啦，有 potential difference across 佢啦，係6啦，呢個係 x-axis 度嘅。咁而個 y-axis 咧就係個 current 啦 in amps 嘅。咁就咁，你嘅見到，咦有一啲 data 喺度，有啲交叉仔喺度。咁啊喺正嗰邊有6個啦，喺負嗰邊亦都有6個啦。好，我哋陣間再翻上嚟睇。好啦，攞去睇下條題目可以做啲乜嘢先。6.1呢度咧就叫你 describe 一個 method。嗱 describe method 呢啲高分嘢嚟嘅，但係亦都相對地難，因為好多人咧其實就答唔到啲重要嘅嘢，結果咧就喪失咗好多分。呢一條題目睇翻個 report 啦，只係得15% 嘅人攞到5至6分嘅啫，相當之低下㗎。咁點樣你會做得好啲咧？睇清咗條題目先。而家叫你 describe 個 method， 嗰個 student 咧能夠攞到 this result，OK？this result 即係上邊嗰個 result。咁你要知道你畫到上面嗰張圖，OK？你首先要有啲乜嘢資料咧？你睇圖好簡單，望，你睇呢張圖你見到㗎啦，佢有好多個交叉。咁你畫每一個交叉，你都需要一個 value。第一個就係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另一組 value 就係嗰個 current。OK，I 啦，得唔得？咁你一組咁咪畫到一個咯，第二組咪畫到第二個咯，第三組咪畫到第三點咯，得唔得？你就需要做到呢一個 chart 出嚟。咁你見到啦，你要做到呢個 chart， 咁即係你要度個 PD 啦，又要度到個 current 啦。咁我哋陣間再講點樣做。跟住啦，你要度幾多個，要度到幾密啦。咁你會見到喺正嗰邊，佢由0伏度到去6伏。咁喺每個間隔，佢只係個間隔啊，即係個 interval 咧，其實咧就係1個伏嘅，得唔得？咁你心裏邊就知道啊，我有幾多嘢要做啦。而除咗正嗰邊，另外右負數嗰邊咧，亦都有一堆嘢要做。咁嗰個間隔同個 range 咧都係一樣嘅。好，咁你跟住可以開始做咯噃。咁首先佢叫你包括一個 circuit diagram 啦。咁呢啲叫得你 should， 你唔使諗啊，你一定畫啊，因為你畫嘅時候咧，你已經省卻咗好多去形容要講嗰個voltmeter 要 parallel 咁播 ammeter 要 series 咁播嘅麻煩嘢㗎啦。好，咁啊，第一俾個電佢先啦。嗱，畫呢 circuit diagram 啊，畫得好少啲線咧，直多啲啊嚇。咁同埋要掂住，但係又唔好斷開喎，因為個 report 成日都講啲人咧畫到好差嘅。咁啊，畫個 lamp 啦。咁我哋要度嗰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across 佢啊嘛，咁你唔使諗啊，咁肯定係有個 voltmeter 㗎啦。咁啊，跟住你就有一個ammeter 啦，跟住就仲有咩需要咧？就一個 variable resistor 啦，因為你要調校嗰個 voltage 啊嘛。如果你冇嘅話，你咪好困難咯。咁啊，再加翻個 switch 俾佢啦。咁基本都齊㗎啦。呢個 circuit 已經可以做到我哋想要嘅嘢啦。咁畫完呢個 circuit diagram，咁我哋開始諗下點樣做嗰啲 step 啦。好啦，咁開始做嘢咯。咁啊，一步一步嚟啦。第一個 step 咁就當然係要 close 咗個 switch 先啦嚇，close 咗佢啦。如果唔係，你點會有電咧？咁做 close 咗之後，咁你頭先你記得嘅話，我哋攞嗰啲 data， 第一個嘅話應該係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across 嗰個 lamp 係1個 volt 噶嘛。咁於是乎咧，咁你就要 adjust 嗰個 PD 啦。OK， 等於1個 volt。嗱，但係要留意，你經常都要講你用咗啲咩 apparatus 嘅。咁邊啲需要，邊啲唔使咧？如果你其實有個簡單概念，如果嗰樣嘢淨係喺個 physics lab 入邊先有嘅咧，咁你就要寫啦。喺一般課室係冇嘅，你就要寫落去嘅。咁例如呢個情況，你係要 adjust 到嗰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across 嗰個 lamp 係1個 volt， 咁你要點做啊？咁啊當然係要用嗰個 variable resistor 啦。OK， 咁你調節完之後，
咁 OK 啦。咁你唔係咁你要攞到 data 噶嘛？咁你點咧？咁你即係又要 read，OK，又要 record 乜嘢啊？嗰個 voltmeter 嘅 potential difference 啦。咁仲有 corresponding 加埋 corresponding 啊，因為你係一 pair 噶嘛嗰啲data。咁啊 corresponding 嘅current，咁你點樣知個 current 啊？咁梗係用嗰個 ammeter 啦。OK，咁做完一個 work 之後，跟住你又要再 adjust 啦。咁嗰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咧就要加一啦。咁你要點樣做啊？咁啊當然又再寫翻，就係又係用翻嗰個 variable resistor 去做啦。咁到你完成咗上到2嘅時候，咁你跟住繼續就不停再 repeat 啦。點解寫 step 用數字好咧？我可以講清楚我 repeat 上邊邊個 steps 啊。咁如果而家喺呢個情況咧，你明顯就 repeat 嗰個第3 OK 至到4啦。咁 repeat 到幾時啊？唔係無限量咁做噶嘛。咁頭先我哋咪睇過嗰張圖，我哋只係需要做到6個 work 啫嘛。咁啊直至去到6 work，咁就完成噶啦。完成嘅係完成咗正嗰邊咯。咁佢跟住我哋要做負嗰邊。咁負嗰邊要點做咧？咁咪 reverse 嗰個battery 咯，得唔得？咁咪可以做到負嗰邊。呢度 reverse 咗之後，咁你要寫清楚啦。咁啊第7寫埋喺上面啦。reverse 咗 battery 之後咧，咁啊再 repeat 我哋嘅 step 2開始啦。step 2至到4，得唔得？咁唔係去到5啊，去到5，因為我哋去做到負6 work 啊嘛。咁做完晒之後，咁咪完成咗一 round 啦。咁因為成日做實驗啊，我點樣可以令到嗰啲 data more accurate 啲啊？咁咪repeat 再 repeat 幾次remove 嗰啲咩 anomalies，咁嗰啲嘢就 OK 噶啦。嗱，我呢度啊，因為係講解，我想快，所以寫呢啲好多 short form 啊、畫圖啊。但係到你自己做 planning 嘅時候，你都可以咁做。但係到你寫落去嘅時候，唔該寫翻齊，用翻正統嘅用字，唔好好似我咁樣啊。嚟到6.2呢條題目咧，就叫你揾嗰個 resistance。咁我就係嗰盞燈啦嚇。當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係3 volt 嘅時候，咁叫你用個 equation sheet。咁相當簡單啦嚇 ，V 就係 IR 咯。V 我有啦 ，I 唔知 R 要我揾嘅，咁即係我要揾個 I 出嚟，我就可以做到呢條題目啦。咁佢提埋你啊，上翻去 Figure 6嗰度揾啦。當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係3嘅時候，咁個 I 係幾多啊？放大啲睇，當佢係3嘅時候，呢度多，OK 嗰個 current 就喺呢度啦。咁呢度咪即係0.16咯。單位係咩啊 ？Ampere。OK， 0.16 M， 跟住我哋就可以翻落去啦。咁咪又係嗰3個 step， 3個分咯。3等於 0.16 乘翻個 R， 跟住咪將 R become subject， 又1分。咁跟住撳埋個計數機就等於 18.75 ohm。好啦，咁就抄埋落嚟 18.75 完成。咁 6.3 咁就做嘢啦。個 current 話俾你聽就係 0.21 M。咁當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咧就係6個 V。咁叫你計算下個 energy transfer。OK 喺30 minutes 入邊係幾多？咁呢條題目咧最難就係30 minutes， 你識將佢轉翻做 seconds 嗱。好鼓勵大家同學喺呢度已經即刻轉咗先，因為好多時候咧，之前嘅學生經常都會識計啊，一攞個時間嘅時候咧，佢唔記得咗攞翻 second， 就咁抄翻個 minutes 落去，咁結果就會計錯數。咁呢度其實即係30乘翻呢個60個 second 就等於1800啦。寫低佢先，咁一陣間抄嘅時候咧就會唔會搞錯。咁 formula sheet 叫你去自己去揾，咁啊相當之簡單啦。咁我哋知嘅就係 power 等於 V 乘 I 嘛。
咁但係 power 嚟啫，未係 energy 啊嘛。energy 咧又係等於呢個 P 乘以 time 喎。咁其實呢度難就難在將兩條 equation 要溝埋嚟用咯。咁其實你不妨即管咪 E 咪直情係等於 V 乘 I 乘 T 咯。咁個 energy 幾多唔知啊，我要計噶嘛。咁咪濕啲數落去啦。個 voltage 咧就係6.0，乘個 current 0.21。再乘翻個 time 嗱，呢度已經整咗啦。咁我寫埋落去，show 埋俾你睇，我哋點樣計啦。好啦，咁跟住一乘完出嚟之後咧，個答案就係2268個 joule啦。咁啊，插埋落嚟呢度，咁咪搞掂咯。嚟到6.4，咁呢條題目就係講緊個 power output 就係1.0 W。當嗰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咧係5 W 嘅時候。好啦，咁啊，跟住就個 student 就 predict 啦。喂，如果嗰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係 double 咗嘅話，咁嗰個 power output 咧會變咗4 volt，即係乘咗4個喎。OK， 好，咁叫你解釋點解個 student 係錯嘅。好啦，咁首先我哋幫助大家了解一下點解佢會有咁嘅 prediction 先啦。因為 P 同 V 嘅關係其實就係 P 等於 V 乘 I 啊嘛。咁喺 equation sheet 又有頭先上面都有講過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咧， V 又係等於 IR 嘅喎，咁呢一個 equation 又係永遠都啱噶嘛。咁如果個 voltage 係乘咗2的話，咁其實個 I 係會點啊？佢都會一齊跟住乘2嘅。不過有一個 condition 就係 R 不變，佢係一個 constant。OK， 咁即係話你睇下，如果用睇翻呢條 P 對 VI 嘅 equation， 如果個 V 乘咗2，咁個 I 係咪的確都會乘2啊？咁如果咁嘅情況，咁個 power 的確係會乘咗4嘅喎。咁呢個就係點解個 student 有呢個 prediction， 但係當然啦，實際上並不會發生嘅。而你答呢條題目第一樣嘢，你要講咗呢一樣嘢先。咁呢度有1分。咁跟住你解釋點解佢係錯啦？因為最簡單就係個 R 唔係 constant 咯。咁我點樣知道呢樣嘢咧？你睇頭先個幅圖 Figure 6，咁佢喺初段咧其實都係直嘅。咁呢個 V 同 I 咧 ，V 增加幾多 ，I 就會 in proportion 咁樣增加咗嘅。咁但係去到後邊少少，佢就已經越嚟越平啦，好似個 S 咁啊嘛。咁呢個反映咗咩咧？因為佢不停增加個 I 增加，導致嗰個 resistance 亦都跟住增加，於是嗰條線咧就越嚟越平嘅。OK，咁呢度就係講緊呢2分啦。